開展奇妙之旅，我哋探索香港迪士尼20週年，好玩好睇嘅表演，仲有隱藏版嘅攻略啊，唔好錯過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小湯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。今日我嚟到香港迪士尼啊，因為佢20週年，同大家嚟個攻略版。咁大家都中意睇我香港吃喝玩樂嘅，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。Go！ 你知唔知自己今日去邊啊？去迪士尼，瞬間就嚟到迪士尼啦 ！Go 出發！哇，迪士尼啊，係咪啊？Mickey， 哇，準備十足啦，喺度諗緊一陣間玩啲咩遊戲啊！好啦，入到去啦，衝！終於入到嚟迪士尼樂園入邊啦，但我哋首先要去左手邊，我哋穿過呢度，梗係要先嚟到呢個 City Hall 度啊！要做啲咩？有一個免費襟章拎噶啦，就係放喺20週年。最終我哋集到3款啊！我哋咧嚟到呢個小鎮大街啦，超有氣氛啊！但我哋而家咧首先要入去旁邊商店入邊先。通常近收銀處咧就有呢本奇妙護照買噶啦，咁啊入邊咧就係同我哋啦，打印仔啊，咁我哋集齊晒成滿咧就可以換個金幣噶啦。今日睇下我哋挑唔挑戰成功。我哋出返去小鎮大街咧，唔係即時啊去揾呢個 checkpoint 點住，因為咁啱咧就撞正好多表演時間。咁但係大家一定要睇晒成條片，因為咧你就會知道晒所有嘅 checkpoint 點喺邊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入到嚟就唔需要白行好多冤枉路，就好容易揾得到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先睇第一個表演，就係20週年期間限定嘅城堡派對啊！佢係以演唱會形式啦，帶領住大家咧進入一個奇妙夢幻嘅城堡啊，投入呢一個 party 嘅氣氛啊，有米奇啊、米妮啊、高飛啊、唐老鴨啦，仲有譬如 Duffy 好友啦，仲有咧睡公主啊、蒂安娜同貝兒出現添噶，哇，好有氣氛啊，一齊載歌載舞。咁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嘅巡遊啦，呢一個咧係香港迪士尼開幕以嚟最大型嘅巡遊表演嚟嘅，長達差唔多成30分鐘啦，可以欣賞到咧差唔多成11架全新嘅主題花車啊，俾大家先睹為快，但大家一定要嚟現場感受呢一種嘅氣氛啊！因為超級精彩啊，30分鐘都好似唔夠喉咁咯。咁啊睇完表演之後呢，就開始我哋嘅 checkpoint 行動。我哋呢而家就嚟到第一站，好，我哋揾到呢一部機啦。咁佢呢原來用呢一本護照要嘟一嘟，咁佢會顯示話俾你聽呢，要顯去第幾頁嘅，好似呢個呢就係第6頁啦。然後呢就攝落去啦。好。佢就會好似人哋咧打賭咁樣咧，咁樣就處理當中。好，獲得到印章啊，好靚啊！睇下，呢個係 Duffy 佢哋噶。我相信大家一路直行諗住睇住城堡嘅時候咧，大家唔好錯過呢一間鋪頭啊，因為呢度得打印仔。好，呢個咧都係手動嘅，攝到最入。哇！呢個係城堡印仔啊，好靚啊！打完印仔，20週年嘅打卡位一定要嚟影翻個相啦！耶！爆谷啊！有20週年嘅爆谷桶啊！自己識俾錢，為咗要食爆谷。20週年嘅爆谷桶啊，佢係咧咁樣3節可以伸縮噶咯。可唔可以俾1粒我食啊？俾佢媽食1粒得唔得啊？多謝！我哋率先要嚟到咧就係呢個魔雪奇緣啦，因為係屬於呢一個嘅迪士尼樂園入邊最新嘅園區，23年啦11月先至開嘅咋。園區入邊啊有好多遊客咧都 cosplay 過嚟，我哋都同佢影個相。出發！
Come on, let's go in for it. When I finally do what frozen things do in summer. 玩完呢一個嘅機動遊戲，我哋出去睇下邊一度有得抌印仔先。喺雪嶺滑曉對面呢一個嘅遊牧小攤檔有得打印仔啦。得咗，掹出嚟，耶！Elsa， 我哋嚟到小小世界，哇！我哋過去打印仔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過去啊！過去前面嗰度機，係啦，啱啊，過去。好，我哋揾到呢部機啦，攞佢出嚟，耶！送俾媽咪睇，送俾媽媽睇。哇！嚟到一個嘅小小世界，我哋入去，我哋係咪坐船仔啊？船裏面同埋。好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科技館，呢個嘅挑戰就特別啲嘅，就係一定要玩咗黃蜂女呢一個嘅遊戲之後咧，跟住就寫上你自己幾多分，跟住咧佢就會俾咗貼紙你噶啦。我哋嚟到斯達科技旗艦店啊，我哋又揾到呢部機啦，打印完成啦，呢個就係 Iron Man。而大家都唔好錯過 Space Mountain 對面呢一個嘅小賣部，又揾到多一個 checkpoint 點啦。呢個係史迪仔。跟住我哋去返幻想世界啊！有人好期待咧玩呢一個小飛象啊！準備起飛啦，驚唔驚啊？哇！我哋飛到好高啊，係咪啊？驚唔驚啊？子賢？落眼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飛完呢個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玩呢個旋轉木馬。玩完之後，我哋又揾到下一個打卡點啦，就喺咖啡杯旁邊。OK， 鬆手，拎翻佢出嚟，俾媽媽睇下先。頂我傻叔啊！好啦，我哋又去揾呢個彈弓球啊！好，跟住又係。驚唔驚？就係呢一個嘅彈弓球對面就會有一個安仔火車頭，我哋又嚟打印我哋本護照啦，放個出入，咔嚓！哦，呢度梗係 Toy Story 公仔啦。我哋嚟到迷你莊園旁邊呢一個嘅迷你珍藏店。就係呢一度戶外就有呢一部機噶啦，拎翻出嚟啦，就係嗰隻馬騮仔啊！然後進入灰熊山谷啊，咁啱又撞正有表演喎。灰熊山谷仔呢度打卡啦，我哋又集多咗個遊覽就係 Chip and Dale 啦。然後去探險世界睇《貓海奇緣》海船慶典啦，好熱鬧啊！睇完表演，我哋就揾埋個打印仔位先，就係咧坐船旁邊。佢個印機壞咗，所以咧係整咗呢一個嘅印仔，自己吸落去。而探險世界咧，仲有一個就喺獅子王劇場旁邊呢間 shop， 要問嗰個職員先至抌到印。我哋嚟到尾段啦，翻返嚟小鎮大街，最緊要就係咧嚟翻呢間鋪頭入邊打埋最後一個印。哇，好靚啊！睇下。我成功集郵啦，攞到金幣啦，俾大家近距離望下先，好靚啊！底面都唔同噶。做完任務就走人，梗係唔係啦，因為夜晚有迪士尼嘅星夢光影之旅呢個星空派對啊，係一個升華版嘅夜間會議。除咗新增咗好多嘅迪士尼朋友同故事片段之外呢，仲加入咗一個無人機表演啦，同埋首次將投影效果由城堡延伸到成條美國小鎮大街嘅，等大家一齊咧沉浸喺浪漫又奇妙嘅星空派對當中啊！大家都好好欣賞一下。
睇完表演之後，梗係指定動作入返去商店睇下有啲咩嘢買啦。今年仲會出咗咁多20週年嘅限量品啦，大家唔好錯過。同埋呢，佢呢度有明信片賣㗎，我都買咗一張啦。臨離開迪士尼之前呢，就嚟返 City Hall 位置，就喺佢呢個門口呢，就會有一個嘅郵筒㗎啦，直接包郵到去世界各地。好！期待等返我張 postcard。今次嘅奇妙之旅正式完結啦，契仔玩到呢唔捨得走啊，扁晒嘴啊，好想繼續留喺度咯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嚟迪士尼玩。好啦，拜拜。